嚟到3，咁今段嘅 video 咧就想教大家整泡泡。咁首先講咗材料先啦，首先咧就要有白膠漿或者膠水，呢度白膠漿或者膠水，要有硼砂水啦，睇下先整到呢個先。硼砂水要有呢個泡泡嘅洗手液啦，係啊，泡泡洗手液啦，同埋一個兜，一個攪拌棍，係啦，咁就係咁樣啦。咁咧，而家就已經攪完啦，咁就落最後個步驟喎，咁就落硼砂水。硼砂水咧就唔好落咁多，落少少啊，黐咗隻手，膠水，有啲漿糊。係咁，其實佢已經開始慢慢咁成型啦，咁我哋可以再落多啲。攪，係咁就咧就係呢一嚿泡泡膠，白色膠，咁我掟出嚟成日就 OK。咁咧就超好讀啦，亦都好好拉啦，可以拉布。亦都可以拉 cream 啦，係雖然拉得唔太好，求其啦。咁但係其實佢係咯，佢係泡泡膠咯，但係我唔知我好似唔夠泡泡。咁如果大家想再泡泡啲嘅話，就可以落多啲嗰啲泡泡洗手液啦，係啦。咁咧今次嘅 video 咧就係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